呢條片開始之前咧，記得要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同埋要 follow 埋我 IG 同埋 Facebook 啊，咁就功德無量噶啦。今日係11月2號星期日啦，咁啊而家咧就去呢個高松港啊跳島遊啊。朝頭早出嚟咧，真係好寧靜嗰種感覺。今日星期日啦，今朝都遲咗少少起身。去旅行出去拍嘢咧，有一個原則咧都幾緊要嘅，就係我每一次咧都只係會孭一個咁嘅 size 嘅袋啊，通常都係1機2鏡啊，盡量少啲嘢咁樣攞出去啦。咁啊，今次咧我就攞部 Nikon 嘅 ZR 啦，加支28至4至8光圈嗰支鏡頭啦。咁啊，同埋帶咗支14至30mm 4光圈。咁啊，當然啦，可能用開手機嘅朋友咧，拎住我呢個袋咧都覺得重。咁但係如果對於中意影相啊、拍嘢嘅朋友咧，我呢個袋咧算好輕㗎啦。始終暫時手機都未可以做到我想要嘅要求。咁啊，由我酒店咧，如果坐的士去呢個高松港咧，咁啊都係1000 yen 內搞掂噶啦。行過去就大概24分鐘啦。對我嚟講咧，有時咧行下路啊，周圍望下，喺旅行嘅時候都係一種享受嚟嘅。我過埋呢條馬路咧，就會到個碼頭啦。但係呢度望過去對面咧，哇，好多人排緊隊啊！啱啱咧就想買呢個去直島嘅快船啦，冇賣晒。咁而家係9點大概15分啦。咁我係買一張去南木島嘅船票啦，個蛇餅啊仲打緊啊！而家係去到個售票處嗰度啦。我記得我細個去長洲啊，就係咁樣排隊去買船飛。幾經辛苦咧，我就買到張船飛去呢個南木島啦。好多人啊，真係唔係講笑啊，真係今日。聽朝真係要早啲，聽朝我諗話5點鐘起身差唔多。依家上船啦，呢個船開10點啊。上到嚟個船呢度啊，一位難求啊，真係。連個企位都冇咁齊嘅。Walk, come walk with me, feel the breeze.Come walk with me. Oh, and dance. Come dance with me. Shuffle your feet. Come dance with me. And I will tell you when you're older how I loved you just the same.到咗呢個女木島啦，咁啊而家咧啲人咧就落船啦，而家船少咗好多人啦。It never mattered from where you came.
啊 When life it gets you down. 好彩佢頂帽咧跌咗落樓下嗰層攞得翻。有時搭船咧，如果拍下片去做記錄咧，我覺得都幾好嘅，因為其實睇個環境都係差唔多，咁但係有時用 video 去記錄咧就會好啲啦。好似而家前面有架船，咁我就可以影下佢啦。Tell you when you're older how I loved you just the same. It only matters where we're going. It never mattered from where you came. And go to sleep, my darling. Oh, the night is getting darker. You can dream about tomorrow. 咁啊落船啊要收飛㗎，咁啊所以大家咧千祈唔好一上船之後將張飛唔知擺咗喺邊。其實我都揾咗一陣，咁啊嚟到南木島啦。It only matters where we're going. It never mattered from where you came. Hello， 我係程志美，歡迎收睇《老請日誌》啊！今日係2025年啊11月2號星期日啊！咁我而家就喺呢一個南木島啊，咁啊會周圍影下相、拍下片。Let's go！ 今日除咗影風景之外咧，可以影貓。咁啊，所以咧嗰個 AI 嘅主體追蹤對焦啊，教咗人同動物啦，咁啊啱晒啦。呢個南木島咧就係話超多貓嘅，咁啊而家咧就見到一班朋友仔咧就喺度影緊貓啦，已經忍唔住啦。我以前屋企都有養貓嘅，咁我隻貓咧就叫做面叔，咁啊骨尾嘅，好得意嘅，好靚仔嘅，同埋好大隻，好肥嘅，好掛住佢嘅，咁都過身好多年嘅。而家就冇養貓啦，因為其實好怕嗰種分離嗰種感覺，即係啦，始終有啲嘢都係唔想太令自己唔開心。沿途行上去都見到好多貓嘅，咁啊同埋咧，咁啊有啲 cafe 啊，咁啊可以嚟到飲下嘢、食下嘢、影下貓咁樣啦。咁呢度咧有間叫做夕陽唔知咩貓之家，唔識讀啊嗰個字。I remember finding out your name. I will never forget that day.Thought it was over, but we found a four-leaf clover. A new beginning was underway. This news left me in a day.Mortified but afraid. 嚟到呢個南木島咧，咁啊除咗睇貓之外咧，而家呢個地區有呢個瀨戶內海嘅藝術祭嘅，咁啊所以咧可以咧一路行上山啦，一路去睇唔同嘅展館，咁可以買 passport 啊，咁啊去晒咁多個展館，又或者咧嚟到咧逐個去俾錢入去參觀都得嘅。所以咧成個地方啊，包括直島啊、小豆島、其他島都係啊，都好多人啊，因為咧有呢一個瀨戶內海嘅藝術祭。
個景係望出去好靚，所以呢度咧好多人打卡嘅。咁啊，我自己一個人咧就冇辦法啦，就影個景啦，同埋朋友嚟就幫朋友影啦。咁啊，影完呢張相呃到好多 like 啊！啱啱去睇完咧關於漆器嘅展館啦，咁啊而家就過咗喺呢間展館隔離嘅一個咧 Viewpoint 餐廳咧，咁啊喺度咧食一個章魚小丸子咁啊，同埋咧睇一睇個靚景啊，正啊！咁而家咧就入去呢個8號嘅展館啦，咁啊睇呢一個咧光影聲音嘅皮影戲，入去啦而家。我都睇咗3、4個展館，我覺得都幾值得睇嘅。其實搞多啲藝術嘅嘢幾好啊，咁可以令到我哋個心靈又得到一個提升啦。就算唔係好識欣賞都唔緊要，我哋睇多啲好嘅嘢，咁其實都係對自己有幫助啊嘛。好啦，呢個景好正，影下先。用翻個請 Sir 嘅 recipe 先，影呢一個耶穌光啊！哇，好靚啊！咁啊，真係靚嘅個 recipe， 哈哈，讚下自己咧，耐唔耐都要。有時人咧都係要唔好成日覺得自己差，咁啊耐唔耐都要讚下自己。咁可能未必做得最好啊，咁但係你要成日都覺得自己好差好差，咁你咪以後做啲嘢咪好差咯。俾多啲鼓勵自己，影相都係嘅，做任何事都係。咁啊，當然啦，過度自我又未必一件係好事，咁啊平衡下啦嚇，大家。咁而家咧就係下晝3點半啦，啱咧3點鐘有班船走咗，咁啊最後嗰班船咧係5點鐘。如果搭唔到5點鐘班船咧，我就要留喺南木島噶啦。咁啊，所以咧而家影下相先，影埋個日落應該可以啊。10月嗰陣時去呢個台南啊嗰邊咧，都係一個人。咁其實一個人去旅行咧都悶嘅，咁但係咧一個人去旅行咧可以俾自己有啲安靜嘅時間啦。咁啊同埋譬如我影相啊，有時候我會停好耐去影啊。咁如果同埋啲朋友嚟咧，我驚佢頂唔順。It's more than enough to let the light in. The way you're making me feel it's divine. It's enough to. 咁我都有攞呢支 Nikon 嘅 Z14至30mm 4光圈嘅超廣角嘅變焦鏡啊，喺啲環境影咧就有用啦。咁譬如我想攞埋呢一個建築物上面嗰啲 pattern 啦，咁我攞晒成個景啦，好有用啦呢支鏡。頭先影一架船啊，影嗰啲耶穌光嘅時候咧，
想影到一種震撼嘅感覺咧，咁就用呢啲超廣角嘅鏡頭咧影咧就啱晒啦。咁啊，前面嗰度咧一座座山咁樣啊，雖然咧望落有啲稀時咁嘅感覺，咁但係咧同個水面有啲對比嘅，影出嚟都幾特別。其實今日嚟呢個楠木島啊，都可以去埋呢個女木島嘅，咁啊，但係咧我諗住喺度行下，慢慢 hea 下咁樣啦。咁我有時去旅行唔使話一定要一次過去晒咁多景點，影晒咁多相。做呢啲片咧，老請日子咧，都係想我又 relax 下，又可以記錄翻我自己每一日嘅生活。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到咧？我每一次咧講 Hello 程志美之後咧，就會講日期嘅。點解咧？就係我想記錄翻我自己咩時間去過咩地方。因為我哋嘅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咧，個記憶咧就只會越嚟越唔係好記得嘢嘅。咁啊，所以希望自己可以記得到。'Cause you're everything that I crave in this life。咁而家等緊上船啦，咁呢個船咧本身係開5點鐘啊，咁但係頭先咧4點鐘啲人已經開始排隊啦。咁我以為咧咁快有個船即刻衝過嚟啦，原來咧大家係慣咗係排隊嘅，咁啊條龍咧已經去到好厚。架船到咗啦。依家上船，個日落好正啊！呢個位睇日落正晒。頭先上船嘅時候咧，都可以入去裏邊坐咁，但係咧，因為嗰個日落太靚啦，冇辦法唔影噶嘛，咁啊影埋啦。影完之後咧就冇位坐。雖然今日去唔到直島啊，咁但係去楠木島都好嘅，可以影下啲貓啊，同埋睇下啲藝術嘅展覽都好正。今日都幾充實啦。咁啊，而家翻去高松食飯，跟住瞓覺，聽日又再影過啦。而家喺呢個女木島啊，停一停嘅中途站啦，咁要俾翻喺女木島嘅乘客咧上船啦，應該上唔到啦。呢架船本身已經爆滿啦，咁唔知點搞啦？呢架船應該係 last 一架船嚟㗎啦，真係要整一架吉船過嚟啊，全吉先得啊！見到女木島嗰啲乘客咧，同我哋 say goodbye 啊，好無奈啊！咁啊架船埋咗岸都上唔到船啦，又要喺度吹海風。能夠坐到船翻到呢個高松港咧，都係一種福氣啊！今晚要食餐好嘅先，就咁啦，拜拜。呢度有間 loft 啊，咁大家知唔知以前喺香港啊都有 loft 㗎？咁如果知道嘅喺下面留言啦。咁啊 loft 咧，由以前咧就喺呢個西武而家嘅太古廣場啊，金鐘太古廣場啊 loft 買啲類似而家嘅 Loft X 嗰間咁樣。啱啱買咗呢個冷凍果子啊，即係我見有啲栗子啊、綠茶咁啊，好似好好味咁啊，攞唔到翻香港噶啦，咁啊喺度消滅埋佢。